頭皮頭髮出現問題，唔好再等啦，快啲打呢個電話55668299孖5孖682孖9，預約做一次免費嘅頭皮檢測同埋免費嘅體驗療程服務，仲會送你一支旅行裝洗髮露或者洗髮精華添。哇！今日犀利啦嚇，陰盛就陽衰啊！未正式講今日嘅題目之前咧，提提大家快啲打呢個電話55668299孖5孖682孖9，只要你打通，即刻可以咧就獲得超過1000蚊啊嘅服務同埋係禮品㗎啦！揾到阿黃生總乜嘢頭髮問題都可以問佢嘅先。嗱，咁點解今日係陰盛陽衰咧？因為除咗阿吉姐 Giselle 之外，另外嘅咧3位嘉賓都係女士嚟嘅。好，我哋熱烈鼓掌歡迎3位靚女。中國香港女廚師協會創會主席三姐蕭秀香女士。你好，大家好。佢隔離嘅咧就係佢嘅第一副主席岑意紅女士 Esther。另外再隔離嗰位咧就係第二副主席譚米儀姐姐。歡迎歡迎。咁啊，黃生有冇啲怯咧？見到咁多女士，靚女喺度。我當然流晒口水，抹啲口水咧。靚女身邊好少可啊，仲要3個添啊！我後生嗰陣時，我都覺得我靚嘅。你而家都靚，你做咩要有時段你就知道三姐係有好有優良嘅傳統，又個基因㗎。係咪啊？係啊，兩個女好靚。唔係咁，而家都好靚，都睇得出啦。其實你幾多歲啫，三姐？秘密年齡嘅秘密嚟㗎，唔講我接近70歲㗎啦。真係㗎？係啊，你真係一啲都唔似喎。係啊，我就係咁先夠膽上嚟啫嘛。係啊，你係咪食嘢係 keep 到後生啲一定？即係心情令到自己後生啲咧。嗱，咁有冇啲菜式介紹下？大家可以。最緊要咧就係間廠要靚啦，出廠嗰個要靚啦。出廠。係啦，即係廚房啊。即係你爸爸媽媽。係啊，你講你自己先啊。基因係嘛？係梗啦，出廠要靚，咁啊後天保持靚咧，或者係調理咧，咁都係一個重要嘅因素嚟嘅。嗱，咁我都唔輸蝕啦，三姐我都66啦，係啊，好正，我哋直情係咪啊？係啊，非常匹配啦，一啲都唔似嚇，唔似我哋嘅年紀。但係最緊要係魄力啊！雖然你話近70啦，但係真係好勁㗎喎。三姐啱啱先至創會喎，就係呢個中國香港女廚師協會係你創會，咁另外就1、2、2位副主席同埋其他嘅人一齊做。係。點解香港開埠以嚟一路都冇嘅？你又去搞呢樣嘢咧？係點解搞得咁遲咧？嗱，咁樣啦，天時地利人和啦。咁我哋細個或者我哋未曾有呢個社會經驗嗰時，我哋就搞唔到啦，係咪先？咁到而家啦，咁咁啱就有人亦都提起我哋呢個問題。咁其實對我嚟講，創立呢個會咧，其實我都諗咗好多年㗎啦。咁但係真係你話。天時未有地利，好似我要搞之前佢又 COVID 啦，係嘛？我想搞嗰陣時，咁又冇人支持啦，咁變咗你咪做唔到咯。咁而家啦，咁樣樣都齊啦，咁咁我哋嘅社會又冇咗嗰個菌啊，咁變咗咪我哋都要出嚟。大菌小菌都冇啊！係啦，咁啊出嚟企翻下，再聊翻起呢件事啦。咁我一講，咁原來都好多人支持。係。咁我就去啦，冇理佢咁多啦。係咁另外兩位咧，兩位係點樣？係咪俾佢拖落水啊？因為即係佢振臂一呼就即刻去啊！因為開頭醞釀嘅時候已經有舉頭添啊！咁但係咪都有啲佢三姐叫到喎嗰隻啊？我梗打嚟，哇！三姐即刻聽電話，咩事？好哇，梗係支持，即刻支持咁樣咯，係啊。點解唔打俾我咧？你係女士，真係喎，即係應該收埋男士啊嘛。收男士做我哋背後支持我哋嘅男士，我哋有男士嘅。記住啦嚇，你支持女士嘅話咧，女士背後嘅男士係啦，唔係支持屋企嗰個女士，支持埋阿三姐。屋企嘅女士唔使支持，支持出邊啲女士。都一齊支持，都一齊支持嘅。所以我話成功嘅女士後邊必有一群更成功嘅男士。係，而成功嘅男士裏邊，亦都必然有一群成功嘅女士去撐佢。係，冇錯。咁如果係一個男廚師或者係一個普通嘅男士，我對廚藝好有興趣，可唔可以成為你哋嘅協會會員或者係附屬會員啊咁嘅咧？我哋係女性嘅一個團體嚟嘅。所以如果你要做會員咧，就算附屬會員
都一定要女性啦。都係女性。但係我哋嘅搞嘅活動咧，我哋係歡迎嘅男士嘅家屬、女士嘅家屬係啊，係啦，女士哦，即係參加嘅譬如有個女士帶住你哋咧，係就得啦。係不過我覺得你應該俾個例外喎，因為點解咧？我係香港道德婦女重整委員會主席，咁咧我又係呢一個咩話？我唔記得咗，今日我俾多咗自己名自己嘅，好多個睇到，太多啦。我自己作出嚟嘅，或者你可以揾個親戚女親戚入會，係跟住你叫佢帶你嚟去參加我哋嘅活動咯，係啦，或者你負埋三隻拖住你入嚟都已經可以㗎啦。係哇！我邊可以咁大膽？哎呀可以啊，三姐快啲拖住我，快啲拖住我，快啲拖住我，好 sweet，好 sweet。哇！隻手好似棉花咁啊，真係。你淨係講個活動係咩活動啦？譬如你又拖咗即係大使入嚟啦，啊你企喺樹、坐喺樹定點啦？有咩活動你哋恒常性個協會係咪啊係啦，嗱，我哋個活動咧，其實組織咗我哋一班喺業界專業嘅咁嘅女廚師，俾一個平台佢哋。因為女廚師比較温柔啲，又或者比較沉實啲啊，沉靜啲。你有少少保留，女士未必一定温柔嘅。未必啫，我撞咗女士都係好唔温柔嘅。但係我冇講百分提出哦嚟。係即係我冇講百分即係要澄清呢樣嘢。總係有一班咁嘅女士喺度喺業界嗰度咧做嘢，咁但係佢哋默默咁去做，咁係冇一個平台俾佢哋咧，大家好似今日個平台咁，大家互相去交流。你係主席位嚟嘅，坐中間。係啦，咁我哋變咗，我就好希望咧，女士其實我哋而家漸漸蒲咗好多廚師出嚟，咁我都希望俾一個平台俾佢哋，等佢哋大家互相去學習，或者係互相去呢個支持。咁等女士咧多一個平台俾佢哋咧，就喺度交流一下，令到佢哋多啲出嚟個社會睇多啲見多啲。係大家有一個集體嘅聲音咁樣樣啦，冇錯係嘛冇錯可以互相交流。冇錯咁係唔係女士做廚師、專業廚師，的確係比起男士有啲輸蝕嘅咧？就譬如我講體力、體能嗰方面啊。其實體能咧，即係你睇我啦，我都係比較細粒啦，瘦你係廚削啦。師嚟㗎？我係廚師嚟嘅，我係一個中菜嘅粵菜廚師嚟哇！嘅，拋唔拋起個鑊啊你？拋到嘅，哇係啊，拋到嘅。浪頭都拋到，咁樣其實咩生牛我都拋到，唔係嘅，其實冇見過。係咪？唔係我講埋先。咁其實咧，你話氣力啊、體力咧係輸蝕少少嘅，真心嘅。係真心咁咁有陣時 gentleman 嘅風度，男士都一定會幫我哋女士嘅。咁但係一個中菜、粵菜廚房咧，其實個崗位每個崗位都唔同。咁其實我哋做嘅嘢，男士同女士其實都一樣嘅啫，但係只係佢氣力嗰度唔夠，佢哋會幫我哋。咁有陣時，我哋都會幫翻佢哋噶嘛。有陣時，我哋男士嘅角度同女士嘅角度睇嘅嘢又唔同啲，咁佢又會接納我哋嘅意見喎。咁所以係互相尊重嘅，喺呢個廚房入邊即係都好女士可開心嘅。能比較細膩啲啊，係啊啲設計心思多啲啊。係啦，係啦，係啦。咁如果做西廚咧，阿 Esther 係咪女士有冇一啲特別係比男士係弱咗啲嘅地方，或者冇咁即係俾得落去㗎？西廚咧就冇咁明顯嘅嗰個 difference，因為嗰個氣力嗰個需求咧就冇咁大嘅分別。不過我喺法國做嘢嘅時候咧，咁我嗰度用嘅器具咧就重啲，咁我就真係曾經試過真係攞唔起個煲嘅，係有試過，我用晒渾身嘅力量我都試過攞唔起嘅。咁但係普遍嚟講嘅，其實我哋就冇咁話中式咁樣話拋嘅，都係用平鑊多啦。咁啊，所以就冇咁見到話有咁大嘅氣力嘅問題嘅差別咯。但係女性咧又有優勢嘅，就真係 detail 啲、delicate 啲，我哋啲手啊會定啲啊咁樣咯。所以我又覺得係幾好嘅其實。咁啊，但係大家都係就有長短互補不足咁樣，其實就覺得係各有長短咁樣。係啊，其實係兩者喺一齊喺廚房入邊，其實都係好各有各嘅崗位，佢係各有需要嘅。其實呢10年8載咧，都多咗好多女性嘅入廚房，即係工作嘅，唔係話喺屋企個廚房，係真係出嚟社會工作。我都認識唔少。係啊，真係你。有靚女啦，係啊，又有身材好噶啦，但係出得嚟噶嘛，咁樣見人嘅，咁樣所以其實我覺得女性喺廚師喺業界嚟講係真係其實唔會話
好參差，好比較得好犀利嘅。不過有一個感覺印象咧，我成日見到啲廚師啲男性咧，多數都好肥嘅。哦，佢肥我先至覺得佢係似一個廚師咁。女性會唔會有呢方面嘅壓力啊？肥要增肥。咁其實我哋兩個都唔係嘅。而家嘅男廚師咧都好注重外形，係係咪啊？即係練到有6嚿腹肌。係啊，好係啊多男廚師出嚟你係睇唔出㗎，好靚仔㗎。啊好多而家落場都會去做 gym 㗎。係啊，係啊，係啊，唔係以前即係你阿爸阿媽嗰代係嗰個人啊，又肥淋淋嘅，即係係啊件衫啊，成身肉走出嚟，錯啦！嗰個係廚房佬啦，嗰陣嗰個業界，依家係廚師或者係大師啦，升級咗啦，係係咪專業工作環境都唔同啦。係啦，我有個問題想兜翻轉頭問咧，你哋剛才佢講話要拋鑊嘅鑊好重啦，嗯，佢又發覺隻鑊又拎唔起啦。煮嘢係咪一定要個工具個鑊係要重先至煮出嚟好食啲咧？咁又唔係嘅。點解要咁重咧？薄啲得㗎係嘛？嗱咁講啦，嗱佢哋由傳統出嚟嘅鑊咧，就已經係咁重咁大，因為我哋中菜啊嘛，咁嗰啲鑊以前嘅鑊係咁大嘅添，係即係我細個嗰陣時係好更依加大。家都細。依家都細咗啲啦，但係而家好得意嘅，個人細粒啫，我就好細噶啦。你唔好成日站住人肝病啦。我哋回你答個係都問題。要我講我幾多歲出嚟，再講幾多歲。係講嘅啦，知㗎啦，32啊嘛。咁你答中咗啦，好繼續好叻仔真係啊！咁都俾你答中，好犀利 OK，咁變咗咧，而家開始咧，嗰啲鑊咧開始慢慢都細落嚟嘅。咁因為做得耐咗多咧，係真係有呢啲痛嘅。係嘅。呢個係事實，呢職業病個勞損係啦。係咁以前冇辦法啦，以前香港仲未曾有咁完善嘅爐具出嚟嗰陣時間咧，咁已經係即係冇辦法啦，都係要練出嚟㗎。呢啲都係要。咁但係而家開始慢慢咧，嗰啲爐具啊，嗰啲炒鑊開始輕，好似你去到上海菜嗰啲係咁大個嗰隻，佢都係拋嘅。都係拋，所以咧變咗咧，而家又出咗一啲機械式嘅螺旋式嘅，咁就係一路轉變，就將呢啲氣力咧令到我哋業界咧做到最少。反而係花喺心思上面點設計。係啦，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嘅菜式出嚟，客人中意，老細開心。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句好喎，客人中意，老細開心啊！呢句幾好啊！我都學下嘢先，同大家講，客人中意，老細開心。嗱，依家呢，我哋成日即係睇 Facebook 咧，好多時人哋影唔好食住咁影張相先啦。咁啊影相嚟講咧，其實嚟講係其實女性係着數啲嘅。點解咧？剛才阿邊個講咧？佢就話因為擺設啊個心思啊細心嚟講，女性係即係着重啲。不論中菜西菜或者咩菜都好啦，嚟講咧，佢嘅擺設同埋佢設計咧，無端端擺個生果喺裏邊，唔係無端端嘅啊！係啦，我諗到即係唔係業界就即係唔係業界，講句説話都係你老細嘅。我真係中意你咁窒佢，呢叫做咩？唔係叫窒佢，指正佢。係真係唔識㗎嘛嗱，咁你擺落嚟，其實呢家嚟講入行應該係女性嗰個地位一路上升嘅。因為人嘅需求係唔同咗啦，係需要有花款，你要美感啊，係美感完之後，然後再加上你嘅廚師一定係好食噶啦，啱唔啱？色香味識先㗎嘛，係啦，啱啱就係想講色香味從頭以嚟都係嘅，即係由呢度開始係嘛，由頭髮開始，從頭愛自己，係啊，即係等於我哋做演藝界係咩嘢行先？係聲行先，聲色藝。咁係喎，主食咧就係色香味皆全啊嘛，係色香味型，係啊，三仔把聲又幾好聽，係啊，型係乜嘢型？形態咧，係即係要擺個意境，係啦，冇錯啦，意境，要有啲即係啲花或者裝飾物嚟到配襯，或者係啲火啊、煙霧瀰漫啊咁樣。同埋而家興最緊要嗰個菜設計出嚟打卡，係啊，嗰個係呢個好就有個記憶點，記住你嘅菜式。嗱，我又想問下三位，我諗呢度最資深係阿三姐啦嚇，跟住第二資深應該你啦，係咪啊？第三資深係你係咪啊？咁啊1、2。我諗如果第二資深，如果中菜嚟講，佢應該佢耐少少。如以中菜嚟講就佢仲耐啲。我哋唔同菜係，佢西式或中式係啦，幾好啊！所以今日呢個配搭好好。可唔可以講下你哋點解選擇做廚師呢行咧？或者做咗幾耐咧？初做嘅時候有經歷啲乜嘢困難啊？有冇令你哋想放棄啊？甚至有冇試過
俾人因為你嘅性別而受到歧視啊，或者不公平嘅待遇咧？哇，好嚴肅個問題啊！好一連串嘅問題。係啦。誒邊個開始先先啦？好啊，咁其實我咧點解想做廚師咧？其實我做過 sales 啦，做過waitress 啦，做過文職嘅嘢嘅。咁其實咧喺嗰個職場嗰度咧，我其實好驚嘅。點解驚咧？驚俾人蝦，驚一班女性啊、男性又好。其實通常做得文職嗰啲，通常都係女性多嘅，貴多嘅。咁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好輸蝕喎。點解輸蝕啲乜嘢？我冇佢哋咁叻，佢哋讀書叻過。做嘢快手過我，哇！點解啊？我想揾一啲比較冇咁多女性嘅做啦，咁樣揾一行啦，咁啊，即係打開份報紙，啱啱廚藝學院招生喎。嗰陣時我仲好細個啫，中華廚藝學院係啊，廚藝學院咁樣，咁啊嗱嗱聲 quit 咗份工唔做啦，即刻去報讀咗書先。點不知咧，我都以為佢咁容易收我啦，原來我。即係去面試咗3次先去收我，因為真係一個年資老師傅啦，老師傅去見我，咁其實真係有少少輸蝕嘅，因為佢係覺得女性喺中菜嚟講咧，真係好弱嘅，好弱。當時真係好弱，10幾年前細個嘛，嗰陣時17、18歲，哇！你咁細個又咁細粒。都唔做到啲乜嘢啦，都堅持唔到嘅，我點解要收你啊？咁啊好多真係咁同你講，冇講，但係咧，即係佢意識形態就冇收我啊嘛。咁啊隔咗幾個月啦，再去面試都唔收我。咁啊成年啦，咁啊之後再去面試，我話師傅，你可唔可以俾一次機會我？我想做證明俾你睇，我係好有心去做嘅。咁之後我落手落腳去做嗰陣時，我另眼相安。俾佢另眼相看，覺得哇呢個女仔都其實真係好有嗰團火喎。咁之後我唔知佢退咗休啦，希望佢喺電視機見到我而家 keep 住嗰把火10幾年啦，17年啦，冇跌眼鏡，同埋令到佢好 powerful。哇！收咗你係收咗我，因為始終當初嘅第一眼緣係即係有少少弱嘅，因為自己嗰陣時都係小朋友。未成熟啦，同埋唔識用真誠去打動人啦。咁之後慢慢出咗嚟社會工作啦，咁就見識到唔同嘅人啊事啊，咁令到人成長咗，所以會覺得所有嘢都要踏實啲咯。係啊，令到老師啊、師傅啊改觀晒。即係要俾人哋知道，雖然我係人細粒或者我細個，但係我咧去對呢一個事業咧，我係好有誠意去做，我係願意付出更多嘅努力去做好呢件事。咁呢個就係啦，中菜其實唔容易嘅，但係我相信每一個廚房都係啦，唔好話中菜啦、西菜啊，乜嘢菜都係。其實每一份工都係要堅持住嗰把火、嗰個毅力。所有嘢成就晒，所有嘢先可以堅持到最後一刻咯。咁你嗰把火喺邊度嚟嘅咧？咁多嘢嗱，你又未試過真係做廚喎，你即係做完嗰啲嘢你唔中意。嗰把火其實應該叫成功感。俾佢撻着咗嘅。係俾佢撻着咗。而家時出場時，其實嗰種成功感咧係要每屋企啊、時間啊，同埋嗰種嗰團火俾人。慢慢潑下咧，慢慢會大啲咧，咁令到自己好中意咯。係啦，同埋佢自己做到自己中意嘅嘢咧，咁其實佢就越做到中意嘅嘢，佢就越想做呢樣嘢。佢就越有興趣做呢樣嘢。咁有冇遇過一啲困難係令你嗰個火曾經有想熄滅過嘅？嗰個火冇熄滅過，但係只係少少嗰個燃燒咗低咗啫，只係因為即係你始終我話。失敗過唔會冇嘅，即係講俾你聽壓力嘅，一定會嘅。咁挫折一定有啦。咁喺比賽啊，俾啲同事指點啊。咁其實即係自己嗰個自信心會低噶嘛。好老實講，咁咪慢慢去進修下，問下啲前輩啊，問下三姐，所有嘢點樣可以改善啊？咁咪會。嗰團火咪慢慢就重現翻咯，係啊，即係冇試過俾人話嗰個挫敗，即係直情係冚熄過嘅，完全冇。咁你最大嘅挫敗係乜嘢？比賽輸咗。比賽呢哎呀，唔係㗎，有機會輸㗎啦嚇，一個禮拜一次啊。唔係，真心嚟講咧，即係人咧，
永遠都好想越嚟越高，越嚟越高啊！突然間一下子跌落去咧，你一下子唔會接受到嘅。係，因為加上自己仲係年輕啊嘛，咁你上到咁高，突然間一下跌咗落嚟，你嗰個自信心啊，所有嘢都有打擊裂開嘅，真嘅有打擊嘅，同埋你所有嘢，所有同事啊、自己啊，都太有信心啊！自信心爆咗，突然間，係即係嗰個自我太大啦，係啊，冇諗到我都可以唔得嘅。係啊，咁你突然間啊，佢其實又回想翻，又真係一個好好經歷嚟嘅，真心係一個好好經歷，係令到自己重拾翻所有嘢咯。你點樣去克服嗰個挫敗咧？唉，好老土嘅，但係咧，喊嗱，女性咧，我覺得真係女性有一個優處係喊。係，男士我唔知你哋覺得會唔會？唔係啊，我好喊㗎，我好容易喊。女性咧呢個弱點，喊咗抒發咗啦。咁第一啦，第二就係同身邊嘅人傾偈啦。第三就係睇書。係好老土啊，唔係，但係呢三樣嘢好真心㗎，真心㗎。唔老土。係喊啊！我覺得女性係一個優勝咯，抒發咗自己。有冇試過整啲菜式出去出邊有啲顧客會讚你啊，或者批評你咧？讚就有，批評都有嘅。即係佢會叫你出嚟，俾佢出嚟咁樣樣。係啊，你個點，整得好食喎咁樣。係咪？有。咁你當時你會唔會？你聽晚又嚟過咧，我又再煮好啲俾你。一定會，係嘛？係啊。如果人哋批評你咧？批評我哋咪會接受佢嘅意見啊？可能有陣時鹹淡咧，其實每個人嘅口味都唔同。咁佢覺得鹹嘅，我哋一定會翻到去翻入廚房望翻下嗰個食材係咪真係鹹咧？如果唔係嘅，咁如果佢下次再嚟，我哋會記住個客人係貴姓啊？通常再幾時再嚟 book 台咧？咁我哋會吞翻啲嘢食，會教翻淡啲咯，同埋因佢嘅口味而改變咯。喺中菜嚟講，多數人哋係批評喺邊一方面比較多啲？食材嘅新鮮度啦，同埋有陣時好老實講，佢又會食師傅嘅手勢嘅。你今日三姐煮，佢覺得好食，突然間我煮咧，佢唔慣嗰種味道咧，佢又好得意嘅喎。佢食得出嘅喎，好得意嘅，真係㗎。不過我都食得出嘅喎。係啊，唔係得意係應該食得出。係咪？即係一個客人，可能一個熟客，你哋會去開嗰間餐廳，會見到個廚師出咗嚟同你打聲招呼，我又去 serve 另一個啦。咁你就覺得特別好食，係啊，唔同噶，特別好食，應人噶，客人會應人。佢亦都知道你嘅品味啊嘛。所以就係即係其實人哋客人批評，我覺得係擺錢落你袋。係啊，我覺得係好難得嘅。點解你鬧我係大師，成日鬧我啫嘛？你叫三姐鬧我，佢唔會㗎。冇端做咩鬧我啫？啱唔啱？你啱啱鬧咗你，即係佢唔會益我啊嘛？點解你嗰陣時唔俾你答？唔俾你答？你點解學？點解唔做即係唔做我唔使你講，唔俾你講。做埋呢句啦，呢句你應該中意聽啊，係唔捨得批評你啊嘛。係啊，多謝。我哋就要講講啦。大家如果對黃生有意見嘅話咧，隨時可以打呢個電話55668299。你對頭髮任何有問題都可以問佢，或者我嚟過你嗰度做服務，我有咩唔滿意喎，都可以問佢。而最重要嘅咧，55668299。即刻你打完呢個電話，可以咧獲得超過1000蚊總值嘅禮品同埋服務嘅。不過你講呢，你啱啱講你嘅經歷咧，我啱啱尋晚睇完一套電影咧，係叫做Margaret Thatcher 講戴卓爾夫人，前英國首相咧，Long Road to Finchley， 即係佢攞到嗰個位咧，好難，即係每一次其實佢係好叻，但係嗰啲。因為好多男性當道主導啦，佢就會第一條問，永遠都問佢最後問，咁你而家做咗議員，你有咩時間理你嘅家庭啊？你點理你嘅仔女啊？要次次都用呢條嚟攔佢嘅，即係其實係想攔到佢唔做，但係佢就對政治嗰種嘅熱情，你幾多挫敗，雖然佢都跌過嘅，佢跌過即係我唔做啦，我就咁做翻法律算啦。但係佢老公呢個老公男人後邊佢，你做啦，你中意嘅，點解你要放棄你咁中意呢樣嘢咧？終於佢就做到，仲要做到咁耐嘅首相咧，係咪好嘢啊？好嘢！好犀利！咁我哋跟住阿三姐主席，我哋係咪到第一副主席講先啊？好，梗係好啦。我帶佢哋嚟都係希望佢同我講嘢啫嘛，可以講少啲啊。你係點樣經歷咧？我嗰時讀藝術嘅，我大學，跟住就嘗試過揾工啦，唔係太揾到啦。同埋我都知道自己唔係返朝九晚五工嘅人嚟嘅。咁我揾唔到即係藝術有關嘅工啦。咁我就
就無端端走咗去做 model 咁樣嘅。咁啊做 model 嗰段期間咧，咁又因為要好注意飲食啦，跟住就同埋嗰段期間咧，香港都開咗幾間米芝蓮級數嘅法國餐廳。咁讀書嘅時候咧，就冇接觸過呢一啲咁靚嘅法國餐啦。咁然後就發現哇，乜原來食物可以好似藝術一樣咁靚嘅喎，同埋咁又可以創意無限嘅喎。咁就深深咁樣咧，俾佢吸引咗啦。咁啊，同埋原來係可以攞嚟揾食嘅喎，即係一啲又好味啦，又有創意啦。揾唔到食都可以偷食咧。係原來咁即係偷食㗎。咪近廚啊嘛，得食啊。得食可以，偷食。用錯詞，用錯詞。咁我就話好深深地被呢樣嘢，即係法國餐咁樣呢個嘅 fine dining 咁就吸引咗啦。咁就開始咧就自己開始屋企咧就模仿就煮好似法國嘅 fine dining 咁樣，即係擺下盤啊咁樣，食完啲嘢食即係出面食完咧就屋企嘗試下自己煮。開始就係無師自通咁樣開始嘅，就睇咗烹飪書啊，就睇咗啲烹飪節目咁樣煮，跟住就發現咦乜原來自己都有啲 talent 喎，食完啲嘢食咧都自己可以咧抄到 clone 到出嚟嘅喎咁樣。咁我開始就揾身邊啲人做白老鼠啦。就當其時咧，我嘅即係而家係老公啦，當時係男朋友啦，就試咗好多。佢而家後來話俾我聽話，當時都有啲失敗嘅，但係唔好意思講，唔夠膽講啊嘛咁樣。係唔敢講係咯。咁我就後來咧就即係嗰個熱情就越嚟越澎湃到咧，我就話唔得啦，我要轉行啦，我要去學。我係唔捨得去學嘅，因為嗰陣時咧，我係自己 support 我自己嘅財政嘅。咁我去讀一個廚藝學校咧，實在太貴啦。嗰陣時我就去睇過、了解過啦，去讀個南大咧，都起碼學費要30萬港幣。係啊，咁仲未係啊，仲未計我嘅年代都唔係好耐之前咧。好遙遠係咪喺香港啊？唔係啊，我過法國，係啦，過法國。咁你仲未計即係住宿喎咁樣，咁我哇真唔捨得喎，咁啊不如去揾間餐廳做啦，仲有人工收啊嘛，係咪？咁我就話要揾嘅話就揾間最好嗰間，咁就而家係米芝蓮3星嚟嘅嗰間餐廳，咁我就自薦就走去 interview 嗰間餐廳，咁嗰間餐廳咧，其實佢都認識我㗎，因為我有去食。我嗰時戇居居自己一個人都會去食嘅，咁嗰時冇智能電話㗎嘛，我會攞部相機咧去影相。係啊，冇智能電話嘅年代都暴露年齡系列咁樣。跟住我直頭係會曬埋啲相出嚟，即係自己會喺度去研究嗰個菜式啊咁樣。咁佢哋以前啲餐廳唔俾影相嘅高級餐廳，但係佢哋都例外俾我影，因為知道我實在太中意煮食啦咁樣。咁佢哋咧都知道我係邊個，咁佢見到我求職信，咁佢哋都話俾你放你入嚟啦，即係你放你入嚟啦，跟住就算你即係你，我睇你都係想嚟食嘅嘢。咁啊，你搞亂得幾多啊？你搞亂咪拏你走咯，橫掂即係你嗰個流失量咁高啊！即係餐飲界係咪啊？咁就俾咗我入去做，咁其實我就好短時間啫，做咗幾個月啫。但係我入邊咧就識咗好多嘢，學識咗好多嘢，又認識咗好多業界嘅人。但係短幾個月之後咧，我哥哥咁啱嘅，即係就天時地利人和啦。我哥哥咧就突然間，我哥哥本身住美國，但係佢就成日翻嚟香港咧，佢就話揾唔到地方去飲酒飲 wine，因為香港啲地方咧飲 wine 咧就成日個 mark 好貴。咁佢咧就話不如揾個地方開個私竇飲酒。咁話飲酒嘅人中意食嘢，阿妹你咁中意煮嘢食，不如你煮嘢。咁我就整咗個私房菜啦，咁就。咁我就一台嘅6位咁樣煮起啦。咁呢個就係2008年就開咗我第一個私房菜。哦，哇！咁你好嘢喎，真係無師自通喎。你通過好似學徒咁跟住人哋。跟住咁我就即係戰戰兢兢咁樣自己一個人就由買餸煮飯，跟住洗碗接電話，即係燙餐巾，乜嘢都自己嚟咁樣就開咗個6位嘅私房菜。咁啊又有少少即係商業頭腦啦。咁我又即係唔識煮嘅嘢唔多啊嘛。咁我唔好成日轉餐牌，淨係做一個餐牌，即係一個 set menu。
都即係斷估啲人都唔會係咁翻嚟食噶啦，食一次都有排都唔翻嚟噶啦，一個 set menu 咪算數咯。但係咧就研究到一定要有招牌菜。咁我就研究咧嗰個 menu 咧係好天衣無縫噶啦，啲嘢食好好食噶啦。咁話啲人食完，哇！即係拍硬手掌噶，但係唔知道原來我識嘅嘢好少嘅啫咁樣。即係等於我哋有啲歌星咁，一曲走天涯。手表名曲。咁啲人咧即係哇！即係咁好快有傳媒咧就聞到味啦，就聞到上門就開始有報導。咁啲人就嗱，以前咧有人寫咧就已經係好快，係啊，又有飲食雜誌一寫就啲人就蜂擁而來㗎啦，咁樣咯。即係啲未有社交媒體年代。係啊，又嚟，跟住咁樣就紅咗啦。咁我就入咗係啊，6位台就即刻轉10位台咁樣，即係咁跟住，但係嗰個地方就一台，嗰個地方好特別嘅，啲人個個好中意喺灣仔星街。咁啊，即係旺中大靜咁樣啦，啲人好中意。你而家都係灣仔星街。咁我又係搬走咗，我又搬翻去嗰度。情有獨鍾。喺隔離一個大啲嘅舒服啊嘛，人哋食嘢好想靜啊一個環境。跟住我咧冇錯就1年之後，咁我就有一次去嗰啲飲食交流講座，跟住就撞到我之後我嘅真正嘅師傅啦。咁我個大廚就我講得酒店，我個師傅個酒店話置地文化嗰個大廚。咁我就見到佢，我話：哇！我開咗個私房菜。佢話：嚇，你唔係識好多嘢嘅啫喎。跟住我係啊，但我開咗私房菜喎。咁佢話：咁你要唔要嚟我度學嘢啊？哇！跟住我哇，好多貴人啊，係啊，求之不得喎。咁樣跟住，咁我梗係好啦。咁我就日頭就去佢度學師，夜晚就繼續經營我個私房菜。就咁樣兩邊走咁。幾耐啊？我由09年到11年。但我就唔係日日嘅，即係我總之得閒我就會跑去學嘢，得閒就會跑去學嘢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咧，你頭先講話即係男女有冇話唔平等咧？其實我真係冇嘅。你就冇啦，你好好彩。我反而咧，即係我覺得我係女咧，反而我有優勢添啊。係啊，因為佢哋反而會錫住我多少少添。會唔會係因為你做西菜個文化有啲唔同咧？佢哋嗰個包容度係高好多嗱，但係咧確實咧，我覺得如果你要走到上頂尖咧，確實係有啲難，因為嗰個管理能力嘅需求咧係高好多嘅，喺西廚即係法餐，尤其是高級餐廳，即係高級法餐，佢哋嗰個管理嗰個要求咧係好嗰個能力啊，所有統籌性啊，即係好高啊！佢哋尤其是你攞星星嗰啲餐廳咧，所以咧可能男性可能佢哋嗰個管理能力啊，即係嗰啲執行力啊，可能有某啲程度上可能而家其實呢個不過女性都好叻嘅，好多嘢。而家已經有女性行政總廚。有好多。係啦，就係西餐裏係啦，不過咧就真係女性咧有一樣嘢嘅，真係我哋如果有小朋友，即係我其實點解我退後咗咁多咧？其實都係因為我有好多小朋友。你知道幾多個小朋友？8個啊？隨意4個都算多㗎啦。咁我即係我都係即係因為照顧平衡兩邊4個都好忙，退後咗好多咯，係啊。後來我都結果2011年我都有去過法國做咗少少幾個月嘅時間嘅嘢，因為我都覺得如果我做法國餐但冇去過法國做嘢，我都覺得係一個遺憾。係啊，後來我都去過法國，我要去嗰邊去學下感受下嗰邊究竟工作嘅時候個環境究竟係點樣咯。咁你又唔識講法文㗎？少少識講啲法即係我哋叫做 kitchen French 好 broken 嘅，即係啲廚房聽得明嗰啲，係啦，係啊，有少少鬧人嗰啲會識啦。重點識得。你而家你做咗咁耐咧，你有冇去試過去教，即係收徒弟啊？徒弟就冇啦，即係就咁普通嗰啲 cooking class 教下就有咯。徒弟冇，咁你話我餐廳嘅嗰啲
助手啊嗰啲咁樣咪有咯。咁其實都難嘅，點解咧？又要照顧個事業，又要照顧個家庭，係啊，其實好難。但係啲仔女大咗啦嘛，都10幾歲啦都。最大嗰個咁多資訊啊， 11咋，乜10幾啦已經係。三不成幾。但係咁又係又想測試，係咯真係唔要得啊！呢啲人又喺度計咁係啊你即係應該你自己入行咁困難，咁佢唔係喺好困難啫喎。好順利喎，就咁聽，好多貴人幫手。但係都困難噶嘛，即係你兩位都困難嘅，即係你要達到自己嘅理想，堅持啦。嗯，咁問題嚟講，呢家喺社會好多女性都係想入做呢行啊嘛，即係我屋企個女性嚟講，佢都好中意煮嘢㗎。即係老婆啊，明唔明啊？佢真係煮嘢就最開心，佢好攰佢都好快，即係咁樣。佢都係為咗你啫。係啊，為咗你係啊啊，為唔為我唔知啦，但係都應該係嘅，應該係嘅，係過去食嘅咩？因為我未即係做一個問答遊戲叫佢答過啊嘛。仔女都佢要一定有份食。好啦，咁如果係啊你要令到呢家你係呢個會女廚師協會嘅第一副主席，第一副主席啊嘛，應該成立一個班咧，就俾人哋即係有志者去，你哋兩個都係責任去推動呢樣嘢。睇下佢哋會㗎。呢個係我哋計劃之內。係啦冇錯呢個我時間上短。啊，啱啱冇幾耐嘅就成立咗。係啦冇錯係亦都冇係啊，頭翻未生未滿月啊！記住啦再生咁快，一步步喂，講到呢度又要提一提啦，55668299一打通咧就可以獲得超過總值1000蚊嘅禮品同埋服務噶啦。即係你講話生頭髮咁易咩？喺你嗰度都要等時間都要等時間㗎嘛。你唔可以我今日睇完你，聽日一條咁長嘅頭髮㗎嘛，唔得㗎嘛。係啦，係啊，係啊，你有冇嘢講啊？冇嘢講啦嘛，唔好俾佢講啦。三姐你啦，你嚟啦。係啦，三姐，我就想問下三姐，你經歷最豐富啦，係啦唉近70啦，就嚟到，我一定去到嘅，話聽啊。喂唔止添，係點樣？你點樣開始入行㗎？嗱，我跟我爸爸入行嘅。哦，都係做廚嘅。係，我跟我爸爸入行嘅，因為由細到大咧，我係最聽話嗰個。咁佢炒下就話你嚟啦咁樣。但係我電視睇你煮嘢咧，你比較仲有條理，同埋好他條嘅你。誒咁耐啦嘛，70年就嚟，咁耐都仲唔他條。哇！你真係好有文路啊，教人哋點樣咁啊，即係可以好譯述得好清晰，明唔明啊？拍爛手有一掌啊！樣嘢我要睇你讚你嘅係我超級 fans，多謝你啊！係係啦，咁係咁嘅，咁因為我跟佢嗰陣時間咧，咁即係由去街市開始，咁由街市開始咁識得睇咩貨係靚，咁佢咧就係一個窮風流我快活嘅人，窮風流，係啦，你我快樂我。咁佢咧就算冇錢都好啦，佢食嘅嘢或者佢食嘅食材，佢都要靚嘅。佢寧願賒寧願借，佢都要買靚嘢嘅。因為我習慣咗佢嗰個收勢啦，咁我就要買靚嘢去做嘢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就唔會去賒去借啦。我哋先進咗少少啦嘛，係嘛？咁所以我哋跟住佢咁一路咁樣成長啦。咁佢見到我好似幾有心機天分咁。佢就話：我當你係仔養㗎啦，我唔會當你係女養。你一定要跟住我嗰行去做。當你讀唔到書，你都有一門手藝。咁我就嗰陣時讀書咧，就想讀唔想讀之間。咁你問我成績好，我好成績嘅。但係佢話你叫我唔好返學，我又好自己好開心。我都中意啊！咁佢仲講咗一句，咁我就梗係嗱聲想甩身㗎啦嚇。你唔好讀書啦，你跟我做嘢啦咁話。咁你都做得幾好咁話。咁見你都乖咁，都讚下我，咁咪鬆毛鬆翼好啊，唔返咯咁咯。咁變咗就跟住佢去做嘢咯。咁佢係中意咧做下就會劈炮嘅人嘅。即係點啊？做下你執埋佢啦。係。咁我就焗上㗎啦。咁我唔夠高，咪企凳仔咯。幾多歲啊？係咯，幾多歲？13、14歲嘅。哦，咁真係要企凳。企凳仔。不企啊，好似。企凳仔係啊，企凳仔啊，咁嗰陣時。童工。嗰陣時冇童工嘅。嗱，你又講啦。哎呀，我唔怕啦，我就嚟啫嘛，可能覺得20年先到70。係啊。你又啱喎，係咪啊？咁咪好危險咯！你要凍高又有鑊有火。嗰陣時煮咩餸先？中式冇講呢樣嘢。中式係嘛？中式菜。即係小菜。小菜係啦，中式就咁嗰陣時佢有3個爐嘅，咁我見佢咧
好忙嗰時間咧，就一個爐轟一聲擺咗水落去滾湯，譬如鹹蛋芥菜手湯滾緊先。咁咧呢度咧就有一個中間嘅爐，呢度仲有一個嘅。咁一個咧就係翻熱嘅，例如牛腩翻熱先，呢個就即炒啦。脆炒牛肉轟一聲呢個上，呢個就出得，跟住呢個出埋。咁所以咪訓練到我係好快嘅。中餐係辛苦啲嘅。中餐辛苦。係啦，咁變咗我就習慣咗啦。睇完呢個睇嗰個睇嗰個咁上。咁初出嚟俾人食嗰陣時係好驚嘅，係成下埋去睇下佢食唔食得晒。食晒喎，咁咪有信心啦。咁一路個信心就強啦。咁咪試過有一次就刁難咗自己啦。有個客老細話：我想食你啲蠔好靚，我想食刀紮生蠔。咁我就話不如食薑葱蠔啦。唔好，我要食刀紮生。唔係你，我個薑葱蠔做得好靚，其實我就唔識做。咁跟住點咧？冇辦法啦，唔識就唯有，因為冇教過啦嘛。咁我就唯有揾少少雞蛋開咗，咁跟住攞啲生粉試下啦咁。咁但係試咗出去咧，個樣係似嘅，啲味道唔得。個味道唔得，同埋咧佢係腍啊嗰個粉。咁佢咧冇鬧我成日睇住佢望下佢冇鬧我，佢食晒啲蠔蛋，搣晒啲皮喺個碟嗰度。唔應該用雞蛋嘅係嘛？唔應該用。唔係，佢係個炸粉噶嘛。咁當時我哋邊有學到炸粉？係要咪？你冇用溝到，你冇用到炸粉。冇，我哋嗰陣時啊嘛，係啊，冇嗰啲唔識呢個炸粉咁細個。我就想你成日碎佢。不如薑葱，我拿手啊嘛，可以啊嘛。咁你特炸蠔我唔得啊嘛，我未學過啊嘛。咁後尾佢都話好食個蠔好靚，佢話個蠔好靚嘅。不過炸就唔得啦。咁佢冇講。咁所以你應該就話，所以我咪叫你食薑葱蠔咯，個蠔靚。夠膽嗰時邊度夠膽好似而家咁講嘢啊？都係13、14歲咁。係啊係，但係見佢哋食咗咧就好開心。咁但係跟住就跟老豆煮煲仔飯。咁煲仔飯我就拿捏得到啦。咁變咗咧，煲仔飯好似呢個秋天開始嚟啦。係啊，佢哋嘅每一次嘅煲仔飯都刮到。而家想私下想食你嘅煲仔飯點安排啊？你哋收米去你哋唔係去你個學會有㗎。排隊排唔掂。我教咗你排唔掂啊嘛，可以收多啲學生啊嘛。你都話私底下啦，你咩公開講都有。咁你有冇遇過咩挫折啫？你入咗呢行之後，有冇後悔過？哎呀，早知我唔做啦。冇，從來冇，因為我其實個人都係企唔定嘅。咁我又會去做下呢行。咁爸爸走咗，我梗係撐唔起啦，係咪咁細個？咁我就走去學下做工廠啊！做落去坐落學你話齋，朝9晚我唔得，咁跟住又走去學下美容化妝啊！咦，我得喎，咁我中意喎，咁好啦，咁跟住又走去學下即係坐下又覺得悶悶地啦，有好多時間冇人噶嘛，冇客咁啊，咁就走去學下人哋做下司機揸車啦嗰陣時。係啊，咁啊係啦，嗰陣時10幾歲20歲啦，嗰陣時都，咁啊變咗就做嚟做去，我自己嘅心裏面好似仲有一個感覺，我都係好想做翻飲食，我都係最中意係飲食啊咁，因為好多時客人俾到自己個滿足感好多，你只要好俾心機去做好呢個菜，人哋去欣賞咧，其實你已經唔記得咗自己辛苦。大家都係咁話。係啊，咩好明顯？呢個係我哋最好嘅獎勵回報可，即係如果你食剩咧，人哋食剩好多咧，你就反而會唔安樂啦。係啦，唔食。我哋會回收翻佢碟嘢，係咪唔好食啊？得，我哋唔要呢碟，唔收錢。你叫過一碟，我哋翻去下次睇下我哋點解做得唔好。係啊，我哋會檢討呢樣嘢。自我檢討。其實廚師咧，你哋覺得咁多年即係經驗，我唔知你幾多年啦。你哋覺得心得係最即係最緊要嘅條件係乜嘢？食材靚，師傅好。唔係講個人啊。我自己個人。即係個人嘅心態或者原則啊、態度啊咁。咁啊，俾我我覺得咧，當然嗰日個心態一定要開心啦。你唔開心煮乜嘢你都唔使試啊！嗰碟餸唔好食啦，個賣相唔好啦，所有嘢都唔順眼嘅。
一定個心態一定要咁但係開心人總有啲係咯起咁當伏開心喎當然有唔開心啦。所以你有時出去食所以 keep 住嘢咧，咪有啲咁多有時唔啱味就喎，係又唔敢講唔好食。係啊佢係梗係有啲硬係有啲嘢。我講話禮拜三咧，唔好去食中餐。係啊，賭馬係嘛？嗱，而家我哋啲廚師唔會咁樣啦，唔可以咁樣嘅。禮拜三唔食中餐啦，所有餐都係。總有嗰班人嘅。係啦，社會咁大係咪？其實個心態咯，我覺得最主要個心態令到所有嘢都會個心態好咧，所有嘢都覺得好好嘅。係咁仲有咧，除咗開心之外，食材咯，所有嘢。係啊，食材好重要啊！食材對一個師傅嚟講咧，佢嘅食材靚，你出嚟嘅效果已經呢個係已經贏一半贏啦，即係你講埋我嗰句啊，贏咗一半，贏咗一半㗎啦。贏咗一半。我因為我經營餐廳啊嘛，咁我就話我哋要諗嘅係即係盡量去迎合呢啲客人，但係我哋係冇辦法 please 晒100% 嘅，即係只能夠去盡力做到最好。咁如果都仲係有人投訴嘅話，咁我哋即係只能夠話係無悔咯。係，但係我哋一定係話即係咳紙巾又好，咳落起牙籤又好，但係我哋唔會咳落啲食材度咯，係咯。係係啊。不過而家即係好似煮食即係越嚟越複雜啊，廚藝。因為點解咧？你而家嗰啲科技咁進步咧，嗰啲嘢乜嘢味道溝乜嘢啊？嗰啲好似好複雜咁啊！有冇得研讀嘅啫？而家究竟？有嘅，嗱呢個心得係好重要嘅。每個廚咧都希望自己有一個餸係 build up 咗出嚟嘅。咁佢哋自己就會去，呢個做呢個，佢哋有研究嘅。只不過研究到出嚟，如果好嘅喎，咁咪俾你哋試下；如果唔好嘅，佢哋再嚟。有嘅，我哋個個廚師都有呢一樣嘢。咁你哋個招牌菜覺得係邊一款？係啊！我哋招牌菜三隻嘅豉油雞咯，哇！豉油雞係咪好難整㗎？唔難整，你教好個滷水，教好嗰個豉油汁。係咯，咁跟住汁係啦，咁你即係整好佢，跟住浸嘅時間啦，同埋你個雞要新鮮啦。係呢個係，同埋一個我哋做一個酒香嘅瀨尿蝦啦，呢個都係我最中意做嘅。哦，嗰個精髓，即係如果話你梗係唔講得㗎啦，係咪？你講得嘅，佢講得即係嘅。有啲咩大家要留意咧？做呢個豉油雞，如果我哋做得好。嗱，豉油雞做得好咧，你個豉油一定要你靚啦，因為有個陳年豉油喺度噶嘛，係咪？咁你起嗰個豉油汁嗰陣時，你又要之前要擺一啲肉落去，等佢煲咗出嚟就拎走佢。咁嗰個肉嗰雞味係啦，咁啊有個肉味喺度咯嚇。咁你浸嗰陣時間，你嘅時間要準啦。咁譬如你嗰隻雞大少少，你要浸多2分鐘；細少少嘅，你可能後落。俾你有大細咁啊，梗有多少大細。咁重嗰幾隻你咪落先咯。輕嗰啲你咪遲1-2分鐘落去啦。落咗去之後咧，咁你就要熄火，但係等佢浸到佢熟，但唔係滾熟佢。咁嗰個雞咪嫩滑咯。咁你加上你個雞係新鮮嘅話咧，咁就正㗎啦。啲雪雞係冇得做㗎。冇，唔係冇，即係冇咁好啫。咁同埋你去到尾嗰陣時，你要加強個香味嘅，咁你咪要倒啲酒落去咯。等佢加強你開口都話叫做玫瑰豉油雞，玫瑰豉油雞你就要倒一啲玫瑰露落去。咁上嗰時再淋翻佢，再熱翻佢。咁然之後一出嚟咪熱辣辣香噴噴。好易啫，講就。但係你呢啲係試過好多次研究出嚟，你自己不斷再 fine tune 再 fine tune 先有呢個心得。一定錯過㗎，一定係每個廚師一定呢句真係精警，一定錯過。你唔會一到就做嘅。係咯，所以每一個嘅失敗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階梯，令你去做得成功。係啊。所以唔好怕跌。你越失敗嘅，你就要喺嗰度起翻身。越多人批評你越好，即係抌錢落嚟袋。以前就好，而家唔好啦。而家唔喺社交媒體就唔好啦，即係有啲不負責任嗰啲批評就唔好啦。係咯，咁你哋咧？你哋個招牌菜？我有個嗰時私房菜到而家都係好 signature 嘅一個係叫Not So Shanghainese 嘅鵝肝雲吞。Not So Shanghainese 係一個上海雲吞樣，但係入邊完全個餡係我自創嘅，係個鵝肝雲吞，但係入邊冇肉嘅。我係用冬菇跟住加鵝肝入邊。咁因為我行嘅路線係創意啊嘛，創意法餐啊嘛。咁你即係喺度扮上海雲吞啦。menu 嗰個主題係上海 French，所以就嗰個樣係上海雲吞，但係就
唔係上海唔係上海味道即係醬外邊係中，裏邊係西。係啦。咁上海同法國又好有一啲歷史關係 connection 啦，係咪？嗰陣時法租界上海啊。係啊，咁我哋最近我有個新嘅菜式啦，咁我有個 Hong Kong，我而家最近咧行咗個路線嘅叫 Canto French， 唔係 Canto Pop，Canto French。係啊，咁我個餐廳就因為我哋都發現係好多人好中意呢一個咁樣嘅組合。即係用香港嘅味道，但係用法餐嘅曲奇。例如咁我哋做咗個柱侯牛腩嘅 Beef Wellington。哦。咁咁嗰個 Wellington 嗰個菇嗰部分，我哋仲燜咗啲柱侯牛腩，就拆碎咗佢，就包住佢。跟住然後嗰個側邊咧就跟咗啲蘿蔔啊，跟住然後咧我哋嗰個豬皮又將佢風乾咗之後咧，就再炸咗佢就好脆嘅咁樣，咁就唔係，sorry 講錯咗，牛筋 sorry 嗰個牛筋風乾咗之後再炸佢咁樣嘅，跟住所以嗰個即係呈現出嚟咧一個 beef Wellington 咁樣，但係咧食落去咧就有嗰個柱侯牛腩嘅味道，又係西方嘅外表，但係咧廣東嘅味道，所以真係好全面咯，唔單止廚藝，佢仲要諗兼覓啊，點樣包裝成件事西餐其實有冇豬皮嘅咧？其實我哋有個 sucking pig 嘅都有。唔係啊，我知道真係西餐有冇食豬皮嘅？有㗎。有嘅，因為你估唔到法國食嗰啲嘢，法國人食嗰啲嘢仲勁，嗰啲 game 即係食嗰啲仲勁過你諗唔到。我有一次咪大鑊咯，即係人哋約我食嘅飯，又係屬去私房菜法國餐。咁我有咩唔食我算啦，即係好似無謂咁煩人，咩都食。點知我去到我樣樣都唔食得。係啊，我唔食羊。我唔食嗰個野味。佢冚唪唥出晒嗰啲昆蟲有冇？昆蟲冇。咁我又唔食 pigeon 嗰啲嘢嘅，即係總之味咧。家禽嚟嘅喎。係啊，家禽野味我唔知點解，因為我細個有啲經歷乳鴿。咁我嗰餐係冚唪唥要扮食咯。我以後都要話俾人聽，正式話俾人聽。我要食乜食乜。係啊。咁你食嘅嘢其實好少啫喎，真係。根本唔係啊，我只係唔食啲內臟，但係法國人都好中意食內臟㗎嘛。我又唔食嗰啲雞腳鴨腳，我又唔中意見到雞頭，不過法國人都唔見到雞頭嘅。咁我唔食羊，仲有咩唔食啊？我仲有咩唔食啊 ？Pigeons。我唔食 pigeons 咯，我唔食鴨唔食鵝，好少啫嘛。係，真係好少有。南法有道菜叫做 tête de veau， 係直情係牛仔個頭。哎呀，好核突㗎！係啊，好勁啊！你唔好以為嚇，即係唔好求其啊，冇所謂啦嗰啲嘅説話，真係唔可以啊！睇個 menu 望一望先，穩陣啲。咁蝸牛嘅你都會食。係啊，蝸牛反為大路啲，係大路啲蝸牛。佢哋即係 escargot 係咪？係啊，佢哋好多嘢都食。咁但係 French 通常嗰個 fusion 通常係同日本菜 fusion 多嘅香港，但係你呢個幾特別啊 Canton French。係啊，有機會嚟試下。一定。我都識賣廣告。係啊，一陣間我一定要俾你賣廣告。電話 number。好啊，一陣間我哋逐個講。我咧我就比較傳統啲嘅，唔好失傳啦，因為中菜始終都驚失傳，我就中意煮薑葱魚雲煲。薑葱魚雲煲比較野味啲，始終煲仔菜啦，係廣東式嘅粵菜嘅主題啦。咁其實魚雲咧係我最愛嘅，係我最中意食嘅。咁點解咧？咁即係我唔知點解香港大排檔呢個 signature 嚟噶啦嘛。咁去到唔好意思，唔該個薑葱魚雲煲先嚟咗先啦咁樣嘅。我係比較男性化啲嘅咁樣，咁樣就薑葱魚雲煲先咁樣。我又唔飲啤酒，我就飲可樂，咁樣就飲咁樣當薑葱魚雲煲係好代表香港咯，我覺得唔知點解，同埋好代表我自己細個有。雖然我唔嗰陣時細個唔係好識食魚啊，咁樣就係見到魚雲嗰個位置咧，淨係嗰啖嗰個位嘅，就最中意食嘅，就最中意食噶啦，又冇骨，係啊，又冇骨又。好 jelly 啊，好好食咁樣就係我最印象深刻，同埋我入行係最想學呢樣嘢，所以學到無止境喺屋企都食到大排檔嘅味道。OK，就係咁樣。咁如果對大家嚟講最挑戰性強嘅一道菜，你覺得最難煮嘅又係乜嘢咧？其實我覺得喺粵菜嚟講，乾炒牛河。其實乾炒牛河你其實個個都你話
個個都煮到啦。如果入一行做咗咁耐師傅嚟講，點解咁難煮？其實好講個人嘅風格嘅，同埋乾炒牛河係好容易黐底啦，好容易越炒越一劈劈啦。點樣拿捏啦，時間嘅運用啦。天時地利人和，因為所有嘢都係自己配合。火候啦，火候好多嘢你講就容易啊，喺屋企係真係好難炒到一個乾炒牛河嘅，係始終都係一定係要喺餐廳啊、酒樓啊食先有嗰種鑊氣嗰陣味道。係啊，就係鑊氣嗰陣味道，喺屋企係完全唔得㗎。係，所以我覺得乾炒牛河係最容易講出嚟，但係永遠都係學無止境嘅菜式嚟嘅。Esther 咧最難挑戰最大嘅味菜係咩？對於我嚟講最難做係麵包㗎。我唔知點解。而家啲機器嗰啲咧，嗰啲麵包機嗰啲，我唔知點解。唔係啊，我唔知點解咧，我係對點解我啲人個個見到我樣咧，都覺得我係做甜品啊，做麵包啊咁樣嘅，都係。You are so sweet。跟住，但係咧，我對跟 recipe 呢樣嘢咧，係我個死穴嚟㗎。即係你唔得可以 step by，一定要 step by step 嗰啲唔可以嘅。跟住話要發落幾多份量，跟住發幾耐咧，我永遠都跟錯，跟住我永遠都係咧發唔到個麵包咁樣嘅喎。我係咯。跟住係我死穴嚟㗎，嗰個做麵包。俾人聽咁大嗰個，講得咁大聲嘅咩？原來冇呢度幾個人啫。麵包最重要個材料嘅。嗰個，因為我食好多，佢老婆好中意整，佢好中意整嘅。佢睇書啊，同埋佢試，佢買好多唔同嘅。啲人就係講話嘅麵粉同埋發粉。係啦，啲人就同埋時間。呢三樣嘢你要調得好，就係啦，耐性啦，同埋你要中意，一定要跟足啦。啲人就話佢真係食死你啲麵包整出嚟，跟咗個食譜，跟咗個時間咪得啦。但係我就係跟唔到啊！你唔中意 follow the rules， 係啊，佢 follow the rules。咁啊，三姐冇嘢難到你㗎啦。有啊，今日坐咗喺度咧，其實我個口震震㗎。我唔覺喎。你睇下，係咁問。咩係黃衫歲月？係啦，即時挑戰。不過扮鎮靜咁解嘅啫。有㗎，我哋都有嘅，點會冇啊？咁有時我哋又想做一樣嘢，都有時真係要試過一兩次先至可以真係跟得到上。你話做個樣出嚟就得啦，但係做個神水，做到佢個味道咧，其實係真係要學習嘅，要跟嘅。即係我好中意好煮嘢，女性嚟講，我又想接近多啲三姐同埋你兩位或者其他你哋啲會員嘅話咧，想報名係咪又可以入到去，即係入翻一份子，將女性廚藝將佢發揚光大嘅咧？嗱，唔得嘅，因為我哋真係我想得，我哋好口福啲啊嘛，即刻翻唔得我啫，哇切拉閘，咁我又無需要即騙咗你一陣間，原來唔係嘅，咁你哋開心一陣就冇意思啦。咁直情不如話，如果你有興趣或者成嘅，咁我哋第二時我哋會有一個嗰啲叫做咩啊？我哋叫做活動啊，係啊，嗰啲活動啊，咁我哋叫做出嚟食嘢啊，大家咁我哋邀請你嚟，或者你支持我哋個會，咁我哋咪歡迎咯。唔係我講學啊，佢係女性學係咪啊？女性想參與啲工作。女性你個老婆啫係咪啊？係啊。咁跟住我唔知佢裏邊仲有咩女性。即係佢想學嘅。咁得。即係女性又唔想走埋男人嗰個範圍裏邊啦。咁得。咁我哋有個 fans 級嘅。哦，係啦，就係啦。一個 fans 級，有個專業級。我哋除咗專業廚師之外，我哋仲有一啲係 fans club。即係非專業嘅女性都可以參加我哋個會嘅，係啦，即係好似你太太咁樣，原來係高手在民間，可以出嚟幫手嘅，係有時我哋啲活動佢好中意煮嘢嘅，得嘅。屋企你估有幾多個鑊啊？通常孭都係一個嘅啫，唔係啊，哇，即係鑊孭就一個，20幾30個鑊，咁犀利啊！係啊，哇，你屋企好大喎，一出佢有個櫃啊，吊喺吊。哇！咁你同佢做咗好多嘢喎，真係抵整嘢俾你食。唔係啊，佢自己整嘅。煮重佢米咧，直情。煮嘢啫，佢又冇煮。唔係好多人都中意煮嘢食嘅，女性嚟講啦，佢係覺得係即係佢即係想學識啦，煮食我中意嘅。
屋企人嗰個健康，冇錯同埋嗰個關懷啊。同埋出去食咧，有時真係中國圓台裏面係啦，齊齊整整坐喺度食飯嗰個溫情。係我哋嘅圓台真係冇得頂，就係嗰個 sharing， 大家分享，大家都見到大家，係同埋大家 share 啲餸唔係即係你有一份，唔係你食。你以前就曾經去過法國嗰邊食飯，佢哋又話唔準 share 嗰啲嘢係嘛？咁我哋點樣咧？我哋而家食一半，大家調位，食埋嗰啲。但係意大利就唔同嘅噃，意大利係歡迎你 share 嘅喎，因為嗰個家庭觀念重，係似我哋嘅喎。係啊 ，Of course for sharing no problem。係啊。其實你點樣佢哋嘅飲食文化都係反映佢哋嘅家庭觀念。冇錯，係冇錯。我試過去過一個菜館咧，有幾個遊客入嚟咧，佢哋自己叫自己嘅湯啊。我見到佢賣嚟，一人一鍋湯。係啊，我真係嗱，我哋香港人咧，其實係中意食好多款嘅嘢，但係每款希望食兩件。係呢個係我哋香港人做好多人中意嘅習慣。你話叫我一個人食個麵包就咁坐喺度咧，即係企咗喺度。係啊，硬係中意你。我又試下你嗰啲，試下你嗰啲。所以我就唔中意叫外賣嘅，咁咪睇個位自己食完，係咪？但係出去食嚟講咧，起碼都周圍有人。黃生去揾我㗎，揾我哋三姐啊 Esther 一齊出去一齊。冇錯啦，嗱又嚟一齊大家嚇，55668299，一打呢個電話咧就即刻可以獲得總值超過1000蚊嘅禮品同埋服務㗎啦嚇。嗱咁啦，完結之前，你哋介紹下你哋自己嗰間餐廳公司啦，好嗎？由小儀，我係小儀，小儀，由小儀開始先啦。好啊，咁我喺酒店度工作嘅，我就喺帝京酒店啦。咁就入邊有間私房菜，獅係獅子山嗰個獅，咁可以歡迎，係啊，你真係望到獅子山㗎嘛？係啊，可以望到獅子山，就所以就叫私房菜啦。咁可以嚟到帝京酒店嚟揾我啦。呢度呢間你呢個好近我屋企啊！多謝幫襯啦。係咁啊，到你係 Maison 咩？係啊，我間餐廳叫 Maison Maison ES， 咁係我嘅 initial Esther Chan， 咁喺灣仔星街嗰度嘅。咁我哋都開咗10年㗎啦。係啊。咁啊好靚㗎嗰度，好多人有啲人擺婚禮啲儀式㗎嘛。真係係啊，咁啊，我哋做 Canto French 啦，即係融合咗香港同埋法國餐嘅元素喺入邊啦。都唔少 artist 中意去嘅。係啊，同埋成日取景我拍嘢㗎。係啊，三姐。我咧就中式菜啦，青山灣魚港啦，咁啊海鮮啦，咁我哋主打海鮮咧買上嚟做咁樣嘅，係啦，即係自己拎喺出邊揀買上嚟做，我哋幫佢處理，幫佢做嘅。係啦，咁仲有啦，如果大家想知道你哋嘅協會多啲嘅活動，或者專業廚師想加入，或者普通嘅市民女性想加入，你又想加入嚇，有咩途徑點樣聯絡你哋咧？你嚟。咁我哋而家係有個 Facebook page 嘅，咁我哋可以喺 Facebook page 嗰度睇我哋嘅資料，咁啊可以索取我哋嘅報名表格，咁去參加嘅。咁啊暫時係呢個啫，但係我哋都計劃緊咧，做緊一個網站同埋我哋嘅 IG，因為時間上短啦，我哋都係個2-3個禮拜嘅事。咁我哋要唞一唞，即係搞嗰個會都費盡好多力，毛都未生齊，一要嚟發再生。係喎，你咁講呢句説話益晒啊！臨尾都踢到佢。我有一個迷思都要問一問大家嘅，我哋有時食到啲餸唔妥，我話唔得啊，呢個要退，或者我唔要咁人哋成日話你唔好啊，你呢番入去廚房啊，會俾人唾口水落。no， 呢件事冇嘅。係咪曾經以前舊時代試過㗎？舊時代有呢個機會，但係而家嘅全部都好有文化，冇呢件事。佢做乜要咁做啫？嗱，其他同事睇到佢噶嘛，對佢個形象都唔好嘅，所以佢哋唔會做呢件事。咁安樂啲啦，我可以退多啲貨啦。因為冇需要成日退貨。咁我哋做廚師都有得個廚德嘅，廚德每人都係 ethics， 但係醫生有醫德咁啊。咁不過我有時咧就唔係佢唔好食，有時自己叫得太多。
咁通常嗰啲太多應該冇得退嘅喎。唔係太，佢好好嘅，佢啲即係嗰啲 waiter 或者乜嘢出嚟，或者個部長見到你食咁先，係咪有咩唔啱啊？唔啱，我哋可以換個俾你嘅喎咁甚至佢換個第二個菜俾你都得，即係呢啲服務就真係一流啦。係咯，好貼心喎，佢仲要留意到你，誒係咪唔啱食啊？係大師喎，係啊，但係咁講啦，我哋對你哋客人好貼心，咁我哋都希望客人對翻我哋貼心，係咪啊？好嘅你就讚我哋好，唔好嘅你就俾啲意見，咁大家先至有進步。我覺得咁樣係最好，就唔好咧一啲即係明知係唔係嗰樣嘢去撩嘅，食飽就食得90%啦。佢哋話俾呢啲嘢都唔得喎，咁點食得90%咁你食咁多嘅？嗱呢樣嘢我就唔鼓勵啦，係啊。有時上錯咗菜，呢啲又唔關廚房事啦，落單嘅問題咧都好好嘅，可換俾你啊。但係嗰啲我通常都算人哋煮咗，即係如果你煮咗出嚟換咗俾佢嘅話咧，你哋都唔用得㗎啦。係啊，呢啲客人咪好咯，我哋歡迎你嚟幫襯嘅。好啊，要埋單添係嘛？咁又冇，如果唔係佢要埋單啊嘛，梗係要啦。多謝呢個係代表佢嘅身份啊，佢俾錢埋單，知唔知啊？如果唔埋單咧，就爭啲嘅真係。代表你嘅身份。要爭住埋單。好啊，咁啊 Giselle 仲有乜嘢想問啊？有。好，俾你問。我想問咧，你哋私底下翻屋企咧，會唔會成日唔煮飯？因為咧，你哋變咗將個興趣變咗做工作啊嘛，即係做嘢已經成日煮啦，翻到屋企，我唔想煮啊，休息下，即係會咁樣咧。內中會有，唔係長期有，但係我哋翻到屋企都好有興趣去煮俾我哋嘅屋企人食嘅。係啊，其實屋企人真係好攰或者真係冇時間咧，你話冇咧，其實係呃緊你嘅，內中會有嘅。呢個始終係人嚟噶嘛。係啊，係咪啊？我通常咧大時大節，即係中國節日咧，都會一定點辛苦都一定要煮飯，因為一家人大家齊齊整整咧食餐飯，幾麻煩，幾唔好嘅都要做嘅。呢樣嘢係一個代表家庭同埋堅持。通常大時大節你都會喺公司做嘢㗎啦，提早嘅，提早落嚟，你係喺秋天得人憎啊！呢啲咪就係咪？咁啊係啊嘛。嗱，我啊覺得咁，如果大家好想減肥嘅話咧，最好考慮煮多啲餸。因為我試過。你自己煮完之後咧，唔想食啊，係啊，辛苦完，原來但係見到你哋食啊，開心，係呢樣嘢真係好開心。我諗我都有啲潛質㗎。我試過曾經喺英國做嘢嘅時候咧，有朋友請食飯咧，我一個人煮俾10個人食㗎。OK 喎，煮做私房菜啦。你記得當日你60歲大壽打電話俾我話，Anderson， 咩10歲大壽啊？即係你唔係年紀啊，唔可以啊。你聽埋我講先。幾時啊？我親自落廚啊，咁樣，咁我好興奮啊，諗住落廚，佢係落廚幫手食，落廚就幫手食，一個米試味，咁佢都好大勇氣㗎啦，即係唔知煮成點，佢都食落去。唔係佢得㗎，係咪啊？佢得㗎。我都有啲興趣嘅。我最中意去試嗰啲中菜咧，最中意試佢哋嘅手勢咧，就係呢個咕嚕肉。係啊。居然食咕嚕，我知道佢哋做得好唔好啦。因為有啲真係忙起上嚟咧，要炸定嘅，跟住要翻油啊咁太忙嘅時節，其實都冇辦法。係。但係如果唔係嘅咧，都係一個一個出嘅，一定係啱唔啱啊？啱。好多謝我哋今日咧，真係大飽耳福啊！多謝晒，今日好嘢。